直接嚟打。OK， 慢咗啦，包場先啦。呢個人係咩料啊？以為自己呢套伺服器唔係咁樣跌橋喎，可能傻傻地啊應該。神經病關吧哈！又跌咗去，靠！咁而家佢又鐵咗咯，一陣間。我哋滅咗佢，我哋偷咗我哋物資，夠㗎啦未？夠啊！我覺得你神碟咯而家，個場面你冇講神碟。再唔打佢哋話，佢就喺陣間全身跌裝，我分身知啊！我操！用雙人卡位，夠膽死我用雙人床換牆啊！要唔要啊 ？OK， 床換床。佢夠膽死我床換床，但係唔知道咩叫真正嘅實力，牛逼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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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唔知有咩叫實力啊！嗰啲叫實力，你真係實力。好似係目標第一名啊！如果見到人嘅就見到一個冇人嘅蹤影就好咯。Here we go！ 依家呢，我嘅目標就係去綠寶石道，又即刻要買個鐵裝之後即刻高過綠寶石道，升級咗先。而家過去鑽石道，又攞埋隔離啲物資，然後之後我哋就即刻攻過去綠寶石道。OK 啲物資 ，OK。Here we go。我先叫。直接唔收物資啦，直接嚟執人咩啊？嚟嘅 EV。冇錯啊！你睇，哇講嘢喺度。Here we go。攻過去咯。應該新勢力方塊。藍隊，我係真男人啦。真男人。我嚟1v1啦。真男人。Here we go。靠！ Here we go 真男人。一直掂唔到橋嘅。新馬男子用新馬唔掂，我哋講我有錢人。你講我有錢人。咁佢之後就好驚噶啦，冇可能嘅事。直攻過去對面。我而家買個鑽石裝，我係全隊嘅霸凌啦，全場。我一個人可以打，一定第三名。一定第三名，一定第三名，一定第三名。藍隊冇嗰個向上攻擊橙隊，攻擊橙隊嘅途中我就咁啱攻擊佢，咁我就係霸領全場嘅隊伍喎。霸領全場。橙隊唔係我啊嘛 ？Orange。佢係自己霸領全場，黑神到啦！真係以為自己霸領全場，浪費咗時間。咩霸領全場 ？OK， 最頂級贏硬啦今次。啊吉！我應該買金瓶嘅喎。揾下先。OMG 點解要買風彈？快波嘅概念啊！我想問叫乜嘢？
我對手去咗邊度啊？其實我哋對手係咪橙隊啊？咁個對手其實係佢啊？想點啊？我對呢一隊係咩隊嚟㗎？得橙隊喺邊度啊？出嚟啦，橙隊！當唔出嚟我就鑽石劍、鑽石裝㗎啦！ Oh my god！我咩都冇喎，仲打嘢佢，希望冇鑽石裝。OK， 還可以。謙，我嚟揾你玩啊 ！Oh my god！ 快波換 ！Oh my！ 謙，冇搞基啦，謙！我要拆咗謙嘅床佢，謙就係唔應該存在。雖然其他隊着俾佢睇，都係唔應該存在。影相啊！點解要？依家如果見到嗰個隊安時，然後我哋食個金蘋果，然後再即刻攻佢對面隊。你要咩事 OK， 應該有戰鬥㗎呢場戰鬥。唔係，講中文。OK， 早有估到。handball。What？ 謙開掛，謙舉報。哇！咩料啊？我操！呢個人夠膽死咁樣同我打。哦。我打贏咗佢一定轉啦。有鑽石劍揾鑽石劍。做乜成身都木頭㗎？呢個係咪食木頭㗎？咩料啊？呢個人食木頭唔該早講，搞到成身都係木頭。係呢個 OK 嘅，我覺得。目標號而家最虛弱。哦，好多綠寶石喎呢度。佢仲有邊人？我操！鑽石裝，拜拜。謙，對唔住啦，謙。會做咁多伴侶，好似好多朋友。雖然你中意作弊，但我都要殺咗你。死晒人哋邊做呢件？哦，今個影片一定會有好多訂閱啊！唔係好多 like。其實點解我突然間買咗鑽石劍？哦，係我自己唔會。你一班人傻啦！你做咩啦？呢個咩嚟㗎？全身鑽石裝好似攞出真嘅，一定贏。呢個謙其實係咪食木頭㗎？成身都係木頭嘅。我食新板藍㗎。就估到呢個人會咁樣做。處處有東西啊！我見咗條裙啊！佢點咗條裙嚟着？唔係咁多嘅。係啊。好在你搞笑啦，謙。時代變啦，謙。咩料啊？咩啊？咩啊 ？Yes， 今次揾嘢啦！揾嘢啦！頂咪我嚟咯！我睇緊啲乜嘢啊？101一個失手又攞唔到頂咪好少死。一定差一個啫嘛，灰隊。黐線。唔係，人可能我哋話自己隊要殺咗自己隊。27件半兩。我個謙咧真係包得幾厚喎。佢以為自己今日係可以贏嘅，又反而俾一個平民反殺。謙，你望住啦。呢個人真係想跌過嚟喎。我每一次快波都站歪咗咯，咁唔易嘅。過嚟一笨，我就做呢個動作嚟挑人啦。跟，我冇裝呢個動作，跟。Oh my god！ 呢個死啊！呢個謙豬啊！冇電爆。我操！我靠！佢有回音喺度。咁我都唔望過去啦。你又唔記得帶袋喎？環保袋又有小玲姐借俾我。
咁你係咪要還翻俾佢？係啊。塞埋。嚇！食薯條咩係咪？有啊，有包細薯條送佢。哦。呢個櫃裝唔晒啲裙啊！快啲，Here we go。今次就有隻死機啦，Him。點解唔想一下腳為人一跌咗，我真係笑死人啊！唔係搞笑影片，係技術影片。唔好再以為呢個搞笑影片，對面嗰個隊伍有啲搞笑情況。軒要同我玩疊高嘅，佢疊高跌得咁快，不如你自己玩一啲遊戲啦。收藏先睇啊！我操！床先大神！我操！阿仔，啲。嗰陣時做乜嘢褪後 ？My God！ 死人添啊！直接開罵，王八蛋！我哋點解唔裝翻呢個動作咧？啱啱我失誤係因為冇裝到呢個動作啫，裝到呢個動作之後。Here we go， here we go， here we go。呢一場完咗之後就用同學玩咯。靠！6級、8級啊！8級都係完美咁樣輸咗嘅。聰明、智商，呢個心法應該都做到喎。完美。對手垃圾，一招秒殺啦！直接，你講咩個真正嘅一招秒殺？我先睇兜一下地圖先啊！你應該咁樣兜咗再咁樣兜，呢個就無路可跑。OK， 人過嗰邊之後就無路可跑，咁一定會死嘅喎邊。唔緊要，我俾你跌過去先，我俾你跌過去先。他到底在幹嘛啦？傻傻地喎你對手。Oh my god！ 擺把劍先。我對手咁簡單，你跳都跳唔過，同我疊高，我咪有搞笑情況。我呢個係搞笑影片多啲，係對手搞笑影片。有成日都。對手係咪傻傻地啊？Sorry，冇意思。我看的腦袋是不是有點問題？他的腦袋是不是有點問題？我點解可以做到永動機喎？佢做咗永動機喎。佢喺邊度？係真係佢參與咗27次，係真㗎？半兩。我死啦！失手咯，咁都係失手嘅。第3集。係啊。上法官做咗第3集。超緊跟我。專登。專登嘅，呢個專登嘅，令觀眾緊張啲。專登嘅，專登嘅。唔好覺得我呢個，唔好覺得我呢個係唔係專登嘅，係專登嘅節目效果。咁樣就冇興趣㗎啦，你哋。如果唔搞笑啲，咁你哋就唔撳讚㗎啦，同埋訂閱，所以搞笑啲。即係老闆一樣喎。我對手退出咗遊戲直接。如果俾人 ban 咗會更加開心咯。對手直接俾人 ban 咗會更加開心。退出遊戲我唔開心。咁咪虐待唔到咯。咪唔可以攞佢嚟練級咯。綠寶石區而家好多人，感覺上。Here we go， here we go。啲全生物豬帶晒上去，死咗又全，死一鋪。應該死10次啊！由呢邊永動機好似對手咁樣撩啲。
跳落去再跳落去再跳落去永動機，傳説中嘅永動機。我竟然喺床上見到人類永動機。你睇我頭電話。真係買咗鎖鏈裝，買咗鎖鏈裝真係會爆發，真係會激死嘅。我操！我操！呢啲對手嚟㗎，直接唔放過人嘅。屋企咁好人嘅。我差唔多㗎啦。今日係咪兩隊啊？我聽你翻8點，所以我要最電。點解而家咁差嘅？喂，聽日自己起身啦喎！快啲轉翻中文嚟。你只得一個啊 ？No！我知咗啦，我走會嘈醒我先。哦，人哋都用咩嚟畫？手。用隻手嚟畫嗰塊嘢。用手嚟玩啊！喂！我一定第二名，一定第二名，拖而夠時間。呢個贏咗都冇可能啊！贏到的幫我一，贏唔到嘅同我2，一定好多1啊！我覺得一定好多1。我操！我做乜嘢跳落去？我做乜自殺？我做乜自殺？唔知你。